I got that flow, I got that swag, I got that that your mama wish she。好，歡迎大家繼續收睇香港觀察報第一個原創節目《150拆解愛》。今集咧係第3集，咁啊繼續有我 Anthony， 仲有我3位 partner Abby、Catman 同阿 Penny。阿 Catman， 今日我哋個題目係乜嘢啊？今日刺激啦 ，check 手機啊！有咩咁刺激先？你繼續講落啊！ check 定係唔 check？check 咗唔俾人發現，唔 check 會點 ？check 咗又會點？好多變化，你唱緊 rap 歌咁樣。你繼續講。因為咧，我好多客咧都係揾我嘅時候咧，就話 check 對女嘅為主啦嚇，然後 check 佢老公又好，男朋友手機又好，就發現咧原來咧佢又有第二個啦。然後咧佢哋多數立場咧係唔會即時踢爆嘅喎，係佢未知我 check 佢手機啊。咁我話：咁你幾時諗住你點樣講啊？因為佢又唔知啊，咁我都唔知啊。好啦，所以咧就請兩位靚女分享下啦，又係 Abby 先啦嚇，就係有冇呢一個習慣咧？其實或者需要，如果冇發生過任何嘢咧，基本上都會 check 嘅，可能半年 check 一次啦。OK。咁但係如果咧，我其實女人嘅第六幾月啊？冇話幾月嘅。16啊。係啦，第六靈感好準嘅，即係你會聞到陣除嘅。如果你覺得有需要 check 嘅時候咧，每次當我想 check 咧，其實都會 check 到有嘢。佢唔鎖㗎。我知道佢密碼，係咯，我知。點解會知道你密碼？佢講俾你聽。其實我拍親拖咧都好長嘅，即係過往都係拍長拖，咁都會知道。近來咧？而家單身，而家單身。OK。係啦，咁就會即係懷疑佢嘅時候咧就會 check，咁我每次都 check 到有問題啊。第六感好好。係啊，應該個個都好㗎啦，女人。冇錯。Penny 咧？我係從來都冇 check 過，因為其實冇必要 check 啦。反而我就成日俾人 check 多，我想你又點知俾人 check 啊？咁㗎，我好耐以前拍過一次拖啦。咁我其實我唔會特登去 lock 個電話嘅，就擺喺出邊。咁我就去沖涼。咁我沖涼出嚟，我見到有人拎住我電話喺度睇啦，係咪先？我咁樣你會係我點解你會睇我個電話喺度 check 咧？咁啊當然我點解你咁樣做嘅？即係佢覺得自己好合理咯，係啊。咁我就會覺得嚇好悶，因為其實我唔係第一次俾人 check 㗎啦。我係次次都俾人 check 嗰個嚟㗎，反而我自己就冇興趣去 check，因為我覺得佢要做點都會做到一啲出軌嘅嘢㗎啦。check 唔 check 咪又係咁？難道我 check 到會點咯？即係其實嗰個人係咁啊嘛，冇意思㗎。你 check 到知咁我點都要，即係瞞你就瞞你㗎啦，唔需要分早午晚啊，唔需要點，佢要有心做就有心做，check 都冇意思嘅。咁又係，如果真係有心出軌咧，係會delete晒證據，或者可能佢有第二個電話號碼咧。check 得到嘅就係佢唔執，佢唔清理證據嘅咩？其實我嗰陣時就識咗個你當係同行啦，咁女仔嚟嘅，我見到佢哋本來係冇 follow 大家，有一日咧，我唔知點解第六靈感咧，我就覺得佢哋有啲嘢喎，第六靈純粹係第六靈感，咁我見到佢哋真係互 follow 咗大家。咁我就會睇啲蛛絲馬跡啊，或者睇佢哋啲 record 啊，知道原來佢哋出咗街食飯，咁就會有情緒啦，咁就開始會 check 佢啲嘢，但係其實係不嬲都冇 check。咁你咪但係一 check 就 check 踢爆啊！我係冇乜 EQ 㗎，我係即係我係會即時㗎，係啊，會即時我會問佢啊。嗰一刻佢點應你？咁朋友咯，朋友啊，係啊朋友。OK，喂，你啱提到咧嗰個第六靈感咧，我想補充多啲，就係咧啲人話女人嘅第六靈感咧，第六感啊會比男人強好多嘛，甚至男人冇添啦，係咪先？咁其實咧就係咧女士咧有一個叫做福爾摩斯，唔係啊觀察，因為咧其實咧我哋睇嘢咧，譬如我哋依家叫做表意識去睇一樣嘢啦。即係譬如呢家觀眾們咧，即係就表意識望住我哋3個啦，4個 ，sorry 啊，咁咧呢個佢嘅潛意識啊喺度呼吸緊啊，手揸住部手機啊，手揸住部機廢話啦，但係佢其實潛意識揸住，表意識揸住。咁其實咧，我哋潛意識係做好多嘢嘅，而女士嗰個潛意識咧比較強，男士都收到嘅，但係咧
你個前度啦，應該係咪？咁咧個前度咧，其實點解你會聞到陣除咧？係因為佢做咗啲嘢，日常行為好，其實有啲唔係好明顯，明顯就表意識都知㗎啦。我好中意睇細微嘢。細微到，如果你表意識知就你就唔會認係一陣除㗎啦。你直情係話你今日唔同咗。但係咧，你咧係 feel 到唔同，又唔知講得清楚有乜嘢唔同，不能夠具體嘅。如果具體咧，嗰陣係表意識知道，因為潛意識咧 detect 到，譬如話佢可能講嘢嘅節奏速度唔一樣啊，然後又話叫做行為舉止唔同啊，成個人嘅幅度細咗啊，諸如此類。咁咧就係呢個叫潛意識察覺到唔一樣啦。咁咧就歸納於呢個因子，應該同感情有關啦。近來，然後咧你咧又係喺潛意識入邊咧就搜索啊，近來識咗啲咩人啊，佢有啲咩行為啊，好嗰堆。所以咧就話女人嘅直覺好強，其實係潛意識嗰個，因為表意識同潛意識嗰個連結較強至啱，就係咁。同埋之前咧有安心出行啊！我有個朋友咧，佢就 check 佢嘅另一半啦，就睇到晒佢去過邊度啊！咁佢好勁嘅喎，佢咧可以咧知道咗某啲嘢咧，佢係好似你頭先咁講，佢係可以唔講，即係可以忍好耐嘅。因為佢要 plan to 點樣做，同埋太過需要對方有時。因為你踢爆嗰刻，我會失去佢。但係我而家又我踢爆嗰刻就可能即刻失去，我唔踢爆咧就失去緊。佢就面對呢樣嘢咯。即係點解我知咧？因為真係好多客同我講。咁我覺得講真啦，朋友唔係男就係女㗎啦。咁唔通你同個女仔食飯就一定係要有曖昧咩？係咪同個男仔女同女唔可以有曖昧嘅，一定要同個異性先有曖昧。哦，但係如果佢哋係朋友嘅話咧，你點樣睇每日都講早晨啊？我又唔會去 check 佢啦。每日講早晨，喂，你可能你個 IG 日日都有你啲粉絲日日都同你講早晨啦。我都有啲粉絲成日留言㗎。咁難道我同佢有幾群嗎？佢唔係私人嘅。其實你 IG 都好私人㗎啦，係咪先？你今時今日除咗睇 IG，佢都會好多你嘅粉絲或者其他你唔識嘅人都會揾你嘅。其實而家已經係個世代唔同晒啦，好多嘢都唔同晒。即係我只係覺得，如果佢要呃你嘅，無論點都會呃你。你去睇到好啦，咁你揭穿到，咁點啊？你想要個結果係咩？你同佢講咗，咁係咪會反？人係一個慣犯嚟嘅，我覺得。係啊，即係你覺得呢個人值唔值得你再同佢一齊咯？我覺得。啱，你啱講到好重點嘅就係，如果呢個人係值得你去 check 佢，即係本身佢信唔過，而你需要去 check 佢咧，其實已經係冇將來嘅，因為你要同一個你唔信嘅一齊。我 check 得佢。如果係有嘢，我就預咗分手咯。係咯，咁幾好。因為如果你唔係預咗分手，你就無謂去做呢啲嘢。係啊，都唔關係嘅。我只係覺得嘥時間 check 嚟做咩？你 check 咗咁又點咯？咁你覺得唔啱嘅咪直接分手咯，唔需要話我 check 咗你因為你一個原因而去分手。其實如果一個人對你好差，但係佢好忠誠咁對你，咁你都會同佢分手。所以我覺得重點唔係佢有冇出軌呢樣嘢，重點係佢嗰個人對你好唔好，同埋佢出軌其實你都未必會知道，只不過你咁啱你 check 到佢可能同個女仔有曖昧，咁或者有其他嘢，咁你接受唔到，咁所以就同佢分手啦。但係有好多人會相反地去 check 完之後，可能佢都會接受翻呢個人。係啊。咁你 check 嚟做咩咧？咁就嗌交，咁個感情已經破裂咗啦。咁相反，我會覺得可能啲人而家你應該係叫做咩？停一停，諗一諗先，冇錯。點解要 check 咧？其實一句講晒，安全感。咁點解你會 check 咧？係因為 feel 到呢條友俾唔到安全感你啦，已經，所以咧就有呢個行動，其實係應該嘅。但係我好強調就係，如果某啲女士咧係個男朋友，無論佢有冇做啲乜嘢可疑行為，我都要非 check 不可咧。咁其實就係佢內心嗰個焦慮真係好強，就已經唔關對方事，係任何關係佢都冇可能快樂。咁就要檢測一下自己嗰個點解會係咁樣咯，真係多數都係嚟自童年啊，或者第一任男朋友啊所造成嗰啲經歷。但係人係應該能夠走出嚟，唔好因為過去嘅習性啊而捆綁咗你嘅自由。